Hello，大家好啦，咁我就會介紹我啲餸啦。一粒咧就稀有，一粒唔稀有。咁我今次咧就喺一日裏面去咗兩個唔同地方，一個就係西九啦，同埋一個就係葵芳。咁呢粒係西九買嘅，咁都算好噶啦，喺香港買到，因為如果我好少喺香港見到嘅就呢粒阿拉巴小山。因為其實係要買，即係喺度或者買 set 啦，或者日本買可能買到啦，我覺得係咯。所以玩到好穩，咁我就講埋個價錢俾大家聽，就10蚊，係超抵，係抵到極。咁而家就介紹稀有啦，咁同埋我依家會教大家可以暫時點陳語，我用我嗰個方法啦，咁都唔算教，係用我自己。係啦，咁有個星星咧係有小船着嘅，但係 focus 到我部機真係唔好意思，即係成日 focus 咗呢個。嗱，即係個窗嗰度咯。咁好啦，就係呢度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就我淨下大家。咁係啦，咁我教翻大家點襯咧，咁就呢粒同埋呢粒咧，因為明星嘅咧。咁至於稀有咧，我都係拎一粒稀有我嚟襯啫，就係呢粒啦，明星嘅都係。係啦，咁同埋有兩粒 pocket，咁我就首先就話，不如介紹下點樣襯呢一件小船嗰件衫先啦。咁由於我有一套嘅關係啫，係啦，咁因為可能有啲人冇啊，咁我就襯呢粒，因為一套嘅，就係佢嗰條白色嘅褲啦，好明顯噶啦，係一套嚟噶啦。跟住點啊？跟住再拎翻粒藍嘅先，係啦。跟住我就會咧，咁我就唔一定嘅，咁我就可能用住先啦，或者用其他鞋咧，都係拍做用嘅擋住，即係代替住先嘅。咁就由於化妝嗰方面，我都可能唔太掂啦，我揾到啲適合嘅。咁好啦，呢套我擺翻出嚟先都係，頭先諗住收埋。咁至於阿立呢條咧，咁我就俾啲嘢俾大家睇啦。咁就係呢一粒咧係小船東嚟嘅。咁就係咁啦，係啦 ，mask 嘅都係第二季啫嘛，但係你睇翻阿立嗰條裙都係第二季，唔通咁襯咪冇可能嘅。咁梗係小船襯翻小船嘅啦，咁我拎翻條褲，係咁我拎翻條褲就係呢條啦，但係條褲就唔係稀有啦，其實個個人都應該知，因為我哋着係條裙啦。咁其實就可以咁襯，我成諗到，但係小船嗰個我就諗翻咧，都係用住佢而家用嘅髮型先。嗱，至於嗰個方面咧，頭髮就髮型咧就冇諗住呢個卡點啦。我好大機會都要入佢呢個啦，因為係窄呢條咁嘅邊。咁衫嗰方面就真係冇啦，就可能同人交換啊，或者係人哋買啦。咁我就唔會特登嘥啲錢，或者可能嘅，或者問下人咯，或者問下係咯，可唔可以去日本幫我買啦？咁就係咁樣 match 嗰件鞋啦，就咁襯啦。因為爭件衫嘅啫，咁我就暫時可能用星光機台就會用呢一套嘅，咁就可能呢一套啦，同埋呢一套。我今日介紹咁多啦，咁多謝大家睇我條影片啦。